路仔幼兒嘅性格三能嘅發展先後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即係知情行識嘅個性教養裏面一個特點啦，就係將細路仔嘅性格咧分作三種能量，呢三種能量咧就係叫理智、情感同埋行動三種能量。OK， 呢三種能量咧就陪住細路仔一路發展嘅。咁往後嘅人生咧，我哋咧都會經常會用到呢啲能量啦。如果呢三種能量係處於一種正向嘅狀態，我哋叫上傳咧，咁咪 very good 啦。咁呢度見到好多正向嘅品質啦。但係如果當佢跌咗落下傳嘅時候咧，產生一種負向嘅特質嘅時候咧，就好頭赤啦。好，不過而家想問大家，呢三種能量邊種能量係優先發展咧？邊種能量係滯後發展嘅咧？理智、情感、行動，冇錯啦。嗱，咁咧基本上咧，其實嗰個次序就係咁啦嚇，情感先行發展，行動能係次之嘅，知能係滯後發展嘅，咁啦。咁原來咧呢一個規律咧喺好早上個世紀60年代咧，就有一位腦神經科學家嚇，佢就用過一個叫三腦理論嚇，嗰位 professor 叫做 Paul MacLean 嚇啲嘢。咁佢就將人腦咧分咗三個大嘅部分嚇，大家見到嚇，藍色呢個部分咧叫 neocortex 專係主管 decision making 嘅。中間呢一個部分咧叫 limbic brain 就係主管住人嘅情緒嘅。腦幹小腦呢個部分咧就叫做 reptile brain 就主管咗人一啲本能性嘅東西。咁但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呢三個腦咧好似呼應緊一啲嘢喎。譬如咧，佢講嘅呢個 decision making 嘅呢一個部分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所講嘅理智能啦。尤其是咧，大家成日聽好多講前額葉啊，前額葉其實同一個細路仔咧點樣發展一個 discipline 啦、自律啦、理智能力咧 decision making 係有關嘅。但係咧呢一個部分係滯後發展嘅。好，優先發展嗰個係情能就係 emotion 呢個區域而腦幹小腦呢個部分咧就係對應緊我哋所講嘅行動啦。好，啱啱係咪呢三種能量咧都係？咦，喺呢個三腦理論好似完全呼應喎。首先咧，大家發現一種現象就係咩咧？就係當細路仔初生嘅時候，佢仲係0歲嘅時候，情能係優先發展嘅，因為呢個時間咧係細路仔同媽媽咧，個細路仔喺細路仔心目中咧，佢同媽媽係一體嘅，佢唔知道自己係同媽媽係兩個個體嚟㗎。所以情能喺呢段時間對佢非常重要。好，到2歲嘅時候咧，大家留意咯，有冇發覺個細路仔咧開始好難教，好鬼曳啊？點曳法咧？好多嘢佢開始咧就唔係等媽媽去照顧佢，而係佢自己想自己做。譬如件衫仔咧，媽媽幫佢着好咗咧，佢係要除咗佢自己再着過。但係最麻煩就係咩咧？佢自己着又着唔掂喎，上樓扣下樓喎，係嘛？咁我哋咧通常喺呢個歲數，我哋大家唔知有冇經歷過就叫 Trouble 2，麻煩的2歲。就係喺呢段時間，你發覺細路仔就突然間好多主意啦，好多嘢要自己做啦，要擁開大人啦，大人幫佢做咗嘅嘢咧，佢就唔制啦，係要自己再做過啦。呢個叫 Trouble 2。好 ，Trouble 2咧，其實喺細路仔嘅成長過程裡面咧，係第一個反叛期嘅咧。其實就係體現細路仔咧開始嘅行動能開始產生作用，開始冒起啦，得唔得？所以當行動能一冒起嘅時候咧，佢第一個反應就係咩咧？佢開始離開媽媽嘅懷抱，自己去探索呢個世界。OK， 甚至喺呢個過程裡面咧，你發覺細路仔好中意周圍摸啦，係嘛？佢觸感好強啦，要尋求呢種刺激啦。咁而且咧，好多時你見到佢係想做就去做啊嘛，好多衝動啊嘛。呢個係咪正正體現咗行動能嗰個特質啊？行動能未充分發展，即係未完整地發展之前咧，其實佢係一種好原始嘅慾望同衝動，係咪？所以細路仔中意搶中意攞嘢咁佢諗到就做咯。好，所以咧我哋就話咧呢個係大牛嚟嘅，而家大牛嘅出現咧就喺2歲開始。好，所以好多家長亦都成日咁講喺2歲之前咧個細路仔就係一個天使嚟嘅，到2歲之後咧就變小魔怪啦。點解嘅？咪就係呢個現象出現咗咯，就係佢行動能開始伸展咯。行動能伸展其實亦都係一個對細路仔一個好突破性嘅階段，因為點解？行動能同一個人嘅自主有關，佢能夠自主，佢先能夠自立所以係咪一個好重要嘅發展階段？
所以當我哋見到佢喺 Trouble 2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懂得 parenting， 懂得細路仔嘅發展呢個機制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唔應該怪佢嘅噃，係嘛？呢個係佢嘅腦神經自然發展嘅一個過程裏面，你反而應該係點樣去輔助佢跨過呢個過程。例如點啊？佢要學識唔可以一衝動就要做後邊嘅嘢啦，係嘛？唔可以做嘢唔理人啦，留意唔可以傷到人哋啦。咁開始你會教佢哋一啲所謂規則嘅嘢啦，係咪？但係問題就係你教啫，阿大牛咧唔係一下子就個牛頭俾你一拉過嚟，所以中間你發覺有段時間咧，呢個係第一個反叛期嘅出現反叛基因嘅第一個基因大牛。但係去到咧下一個階段咧就係12歲啦，12歲就係體現成為一個咩特質咧？就係佢理智能咧開始一個好明顯嘅發展。嗱，當然唔係話喺12歲之前理智能冇發展啦，唔係嘅，一路都慢慢發展。但係去到12歲，大概12歲係咩時間啊？就係小學升中學。小學升中學嘅時候咧，呢個細路仔咧開始有自己嘅諗法，同埋有一個好突出嘅現象，就大人所講嘅嘢開始識得問 why 點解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我細路仔話好早佢已經開始問呢啲問題咯喎，乜都問我點解問到我口都啞啊！咁當然啦，就係呢個細路仔之間會有呢個理智能啦，有先有後啦，當然啦。但係佢12歲咧就會好集中地表現咧，就係佢開始有自己嘅主意，有自己嘅諗法。OK， 嗱，你發覺咧喺12歲之前咧，你鬧鬼佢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好識駁嘴。因為點解？語言能力未到嘛，語言能力嘅發展其實都係理智能量提升嘅一個過程嘛。我語言能力發展到啫，但係語言能力後邊所表達嘅嗰種意見啊、諗法未形成啊嘛。所以早期咧，你鬧佢嘅時候咧，咪只有你鬧嘅啫，佢都未識駁嘴，或者佢駁嘴講嚟講去都係一兩句說話啊咁樣吓。你好衰噶，唔睬你咁，可能講嚟講去呢啲說話係咪？咁但係到12歲開始之後咧，佢駁嘴就叻好多噶咯噃。以前你鬧佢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咁佢頭耷耷冇嘢好講，係嘛，面都紅晒。但係12歲開始之後，佢就會答翻你轉頭喎。佢會點講？你有本事生嚿叉燒嚟睇下，係嘛？有冇俾仔仔咁樣窒翻轉？又或者係嘛？你生我嗰陣時候，你有冇得過我同意噶？係嘛？你未得過我同意生咗我，而家你仲鬧我，我唔係嘢鬧你喎。跟住咧你就發覺佢開始駁嘴駁舌好叻啦。好，駁嘴駁舌咧，嗱呢種咁叻嘅特質咧，其實體現成為乜嘢？佢開始有自己嘅諗法，識得去 reason 一啲嘢建立自己嘅觀點。大牛同二牛咧，其實啱啱喺唔同嘅時間階段咧，產生佢要產生嘅作用。好，呢個產生作用咧，嗱記住成件事咧，其實真係同個細路仔本身冇乜關係，喺腦神經發展嘅基本規律去決定咗成件事係咁樣去發生嘅。無論係你個仔定係人哋個仔，其實佢哋一定經歷大牛同二牛嘅呢個過程。所以你唔可以怪個細路仔本身，甚至細路仔出大牛同二牛嘅呢啲咁嘅麻煩嘢嘅時候咧，你應該要轉一轉個態度，就係 don't take it personal。因為點解咧？同你眼前呢個衰仔冇關係，係佢腦神經嚟到某個臨界點，嚟到2歲、12歲嘅時候咧，呢啲特質就會產生作用。而且尤其是嗱，大家留意下，凡親呢啲性格三能裏面，當佢起步發展嘅時候咧，佢一定係出現下旋反應嘅，佢冇嚟一開始就變上旋反應嘅。上旋反應係點樣出現咧？係你嘅教導、引導，令到佢產生正向特質。如果你嘅引導同教導唔到位，甚至做錯嘢，佢嘅下旋特質只會持續。嗱，我講教養咧，我永遠先要大家調整心態先，唔係咁快同你講方法。方法坊間講好多，你心態唔調整，你嘅期望擺錯咗，我教你幾多方法都冇用，因為你當時嗰種錯誤期望嗰團火蓋過晒你個眼睛，蓋過晒你學過嘅嘢啦。我話俾大家聽。嗱，第一樣嘢咧，大家要調整一樣嘢就係，首先唔好將細路仔嘅呢種大牛同二牛嘅行為 take it personal， 真係唔關佢事，係腦神經發展決定咗，去到呢啲時間到啦，咁佢就會出呢啲反應。
而出呢啲反應咧，其實係你要學嘢嘅時候，你就係要學習點樣去處理佢，點樣去將阿大牛同阿二牛將佢馴服落嚟。嗱，唔係壓服佢，唔係同佢扯火。你如果諗住壓服佢，要贏佢，同佢扯火，同佢死過，同佢癲過咧，嗱，你唔好怪個細路仔，應該怪自己，因為你錯過咗你要學嘅嘢。你冇做好你嘅嘢咧，個細路仔係永遠只會喺下船，唔會上船噶。阿大牛二牛只會永遠成為呢種直角起晒尖角嘅牛嚟啊，佢唔會馴服落嚟啊。